之前就提過咧，如果我呢隻 Master 壞咗或者冇電，咁其實咧其他嘅 headset 咧就會斷㗎啦嘛。咁佢有個功能咧，就可以將其他本身做重熟嘅呢啲 headset 咧，就 set 咗 Master，咁啊楞翻住其他 headset 就繼續工作咁樣嘅。咁但我睇睇成份 menu 咧，佢都冇教點樣 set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想問下官方客服係點搞啦。咁佢客服咧就好難，咁啊用到好多方法，終於揾到啦。有機會再講下點樣揾到。咁揾到佢啦，咁佢用文字講咗一輪咧，我都係唔知佢講乜啦。咁跟住佢拍一條片俾我啦，我都係唔係好明嘅。咁跟住我就背上佢嗰啲文字加埋嗰條片咧，就自己摸下摸下咧，就摸索到出嚟啦。咁就俾大家睇下個情況啦。嗱，呢一隻開機，暫緊燈未駁通嘅。呢隻駁通咗啦。咁呢兩隻通咗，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咧 Master 咧係呢一隻，就唔係本身呢一隻喎。點樣證明咧？嗱，我開埋多隻啦，開埋呢隻3號。嗱，佢哋都通咗啦，3隻同顏色燈啦。咁如果我熄咗呢隻 Master 咧，如果佢係 Master，我熄咗呢隻，其他兩隻應該斷㗎啦，就冇問題㗎。嗱，我開閂都唔影響佢哋㗎，因為咧 Master 已經去咗呢度，閂呢隻，其他都話斷啦。開翻呢隻俾大家睇下，兩隻都駁唔通㗎啦，兩隻都唔通啦，一路喺度閃啦。因為佢已經變咗 Master 啦。嗱，點樣做到呢樣嘢呢？而家就話俾大家聽啦。由頭到尾同大家講下點樣 set 一隻耳機究竟係 Master 定係做重熟。攞呢隻，暫時而家呢隻係 Master 做例子開機，開埋呢隻就可以比對得好啲啦。開埋呢隻。嗱，佢哋兩隻咧就通咗啦。上面呢粒拎掣，長撳5秒鐘，佢就會話連接中嘅。呢隻咧都斷咗啦。嗱，喺呢一個連接中嘅狀態之後咧，呢粒掣就係個關鍵啦。如果你連續撳2下，你就 set 呢一隻咧就係 Master。你連續撳3下咧，你就 set 呢一隻係重熟。咁而家呢隻本身係 Master 㗎嘛，我就要將佢變翻做一隻重熟嘅機先啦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撳3下，咁佢裏邊咧就話俾你聽咧，呢隻咧係重熟嘅模式啦。長撳，佢就話連接中，狂閃撳2下，佢就話呢隻咧係主機模式。嗱，呢隻係主機啦，咁佢喺度揾緊人，呢一隻咧就揾唔到人啊嘛，咁我就長撳啦。咁咧，我長撳呢一隻嘅啫 ，Master 唔使理，長撳呢一隻，佢自己咧就揾翻佢啦。呢度就通咗啦。另外嗰啲咧未 set 咧，繼續係揾緊㗎。咁我其他我都要再撳多次呢一個5秒咯，長撳。嗱，咁佢又駁到呢隻 Master 啦，又開埋呢一隻開機，都係唔通㗎，長撳。嗱，咁佢4隻咧，紅燈、紅燈、紅燈，4隻都通晒啦。咁就 set 好一組㗎啦。咁其實咧原理就係咁樣啦。